嗱，早喺1619年呢，第一批嘅非洲黑人就乘坐嗰啲木製嘅帆船賣豬仔啊，到達北美洲，成為第一批黑奴。隨住個大航海時代嘅發展，一路去到19世紀呢，大約有60萬嘅黑人賣豬仔去到美國做奴隸嘅。而呢啲黑奴去到北美洲工作，跟住落地生根，到後嚟呢，就發展到成400萬人口嘅。大家如果細個嗰陣有玩過一個叫做《沉船之城》嘅航海遊戲呢，其中裏邊有一個商品呢，就係叫做黑奴嘅。咁啊，呢啲黑奴啊，梗係生活就好苦噶啦。咁我講述嘅呢，就係19世紀100幾年嘅嗰個時期，亦即係中國清朝嘅時候啊。大家知唔知道嗰陣時嘅美國黑奴平時係食啲乜嘢嘅呢？如果你係以當時清朝嘅角度以己度人咁去睇嘅話呢，可能會覺得嗰啲黑奴呢，佢哋平時都係食下啲稀竹啊、樹根啊、番薯啊、野菜啊咁樣啦。因為當時清朝嗰啲好低下階層嗰啲窮人呢，都係食呢啲嘢，蛋白質啊嚴重缺乏嘅。其實就唔係嘅。咁啊，同一時期嘅地球嘅另一面，北美洲嗰啲黑奴呢，其實佢哋嘅生活啊、食嘢啊，係比清朝嘅嗰啲下等人係好好多。嗰啲黑奴嘅食物呢，雖然啊算唔上咩上等嘅美食，但係對於勤力工作嘅黑奴呢，佢嘅物質都係好充足嘅，營養亦都好豐富。嗱，根據1930年美國一啲學者走訪咗2000幾位還在生嘅前美國黑人奴隸，得出嘅回憶錄資料呢，就幾有意思。被採訪嘅黑奴係咁樣講嘅：我哋喺食物嘅供給上呢，從來就不缺乏，主食就係粟米啊、豬肉啊，仲有各種蔬菜。奴隸主給予佢哋嘅食物呢，就係每一個人每個禮拜就會發5磅嘅豬肉，咁啊包括煙肉啊、肉乾啊、培根啊嗰啲啦，仲有大量嘅豆類、蜜糖、大米、牛奶，另外仲會劃分一啲土地俾嗰啲黑奴，俾佢哋種嘢嘅，咁啊種下南瓜啊、番薯啊、豌豆啊、眉豆啊、秋葵啊、大米咁啦，亦都允許佢哋養雞嘅，從而等嗰啲黑奴呢獲得額外嘅營養補充啊。有啲福利特別好嘅農場主呢，仲允許啲黑奴呢得閒就去打下獵啊、釣下魚啊咁嘅。喺1834年，弗吉尼亞嘅一個農場主呢，就寫咗一本書《農夫記要》。裏邊係寫到佢係如何對待嗰啲黑奴嘅。佢話黑奴係應該獲得足夠嘅食物同埋衣服嘅，否則佢哋就必然會去盜竊。為咗防止黑奴偷豬，咁最好嘅做法呢，就係供給佢哋足夠嘅豬肉。當然間中仲會有黑奴去偷雞嘅。去啲老闆嘅廚房啊、煙燻房啊偷肉嘅，但並不是因為食物嘅缺乏，而係總係食一種食物呢就太過乏味，所以想改善一下自己嘅味蕾啫。有一啲被採訪嘅黑奴呢，亦都會有啲抱怨。佢話劏豬嘅時候呢，嗰啲上等嘅靚豬肉、靚瘦肉呢，就俾啲白人攞咗去食喎。而我哋嗰啲黑奴呢，就剩低嗰啲下等嘅部位食用，得返啲豬手、豬腳啊、排骨啊、豬頭啊、內臟啊咁樣。佢哋食得最多嘅早餐呢，就係粟米糊啦，即係將啲粟米肉呢打碎佢，然後加啲水啊煮成糊狀嘅食物啦。咁啊，午餐呢，最常見嘅就係粟米麵包啦。咁啊，你唔好以為係依家市面上賣嗰啲喎，嗰陣黑奴食嗰啲粟米麵包呢，就難食好多嘅，因為當時嗰啲粟米呢，佢嘅研磨度呢就好低嘅，嗰啲顆粒就好粗嘅，咁啊口感啊梗係唔好噶啦。而你依家食到嘅粟米麵包呢，就改良晒噶啦，又幼細
又會放牛油啊、奶油啊，咁就好食好多嘅。佢哋會食秋葵啊，秋葵係非洲好常見嘅食物嚟嘅。咁啊，嗰啲黑奴呢就會帶到去北美洲種咯自己。咁啊，同我哋而家嘅食法呢就好唔同嘅。但我哋啲秋葵呢就用嚟炒嘅，或者係灼熟佢啊，點啲 wasabi 食啦。咁當時嗰啲黑人呢就中意攞嚟整成秋葵湯㗎喎。咁啊，將嗰啲秋葵呢就剁碎佢，再加入嗰啲北美赤樹葉磨成嘅粉啊，咩費利粉啊，叫做我都唔識啊嗰啲。咁啊，熬成湯。有時候呢就會喺啲秋葵湯裏邊加嗰啲打獵打翻嚟嗰啲肉類啦。有兔肉啊，有松鼠肉啊，有鱷魚肉啊，乜都有嘅，蛇肉都有啊。咁啊，近海嗰啲區域呢，仲有加啲貝類啊、蝦蟹啊咁咯。咁啊，呢個秋葵湯呢，就保留到至今噶啦。咁啊，進化到現代嘅秋葵湯啊，當然完全唔同晒啦。現代版嘅秋葵湯啊，會加入一啲香料啦，同埋啲好靚嘅海鮮啦。咁啊，當然係美味好多啦。嗱，仲有啊，今時今日美國嘅南部呢，仲有一道當年黑奴流傳落嚟嘅料理啊，豬肚包啊。豬肚就係豬嘅胃部啦。咁啊，將啲肉碎呢，就加上其他嘅蔬菜啊，仲有豬油啦、燕麥啦，再加上啲胡椒啊，落啲鹽，就攪勻佢一劈咁。咁塞入個豬肚入邊，咁啊整熟佢就變成一道美食噶啦。同我哋而家食嗰啲豬肚包雞啊有少少相似啊。咁啊啲黑奴呢，食得最多嘅，除咗豬肉就係到雞肉噶啦。佢哋嗰陣時對雞嘅做法呢就好單一嘅，通常將兩隻雞加啲薯仔、番茄、洋葱，咁啊燉煮2個鐘頭。咁啊，仲提到呢，就會加豬油嘅，一啲黑奴啊識得食用豬油啊，夠晒健康啊。佢哋煮完豬油嘅剩低嗰啲豬油渣呢，仲會俾佢哋啲小朋友呢去作為一個零食嘅。嗱，仲有啊燉豬腳啦、燉豬腸啦，咁啊有雞啊，梗係有雞蛋噶啦，雞蛋都食好多噶啦。咁啊雞蛋嘅做法呢，除咗白烚蛋之外啊，仲有隻叫做南方芥末蛋啊。咁啊雞肉啊，除咗燉煮之外啊，炸雞啊最多啦，攞啲雞炸熟佢，呢個做法最快嘅。咁啊佢哋啊會食好多飯嘅，因為嗰啲黑奴呢，佢嗰個工作量相當之大嘅，嗰個體力勞動好大啊，消耗好多糖分嘅，所以佢哋啊食好多飯嘅。咁啊飯嘅做法呢，就同我哋啲做法就好唔同噶啦。咩眉豆飯啊、紅豆飯啊，咁啊呢兩個啊聽個名啊麻麻地噶啦。咁啊當然最出名嘅就係嗰個西班牙嘅海鮮雜錦飯啦。呢個係西班牙傳過去，嗰啲黑奴呢好多都識整嘅。咁啊呢個西班牙海鮮雜錦飯 Jambalaya， 現代版嘅就網上好多都有教點樣整嘅。咁啊睇落都幾複雜下咯，比以前黑奴佢哋整嗰隻啊，梗係進化咗好多啦。其實而家回顧翻當時嘅歷史呢，就並唔係話嗰啲農場主有幾仁慈啊，而係佢哋嗰個思維非常之進步，非常之優秀。因為對於啲農場主嚟講呢，佢哋會覺得嗰啲黑奴係自己嘅財產嚟嘅，自己嘅揾錢工具啦。你試諗下，嗰啲食唔飽、日日捱餓嘅，又營養不良嘅奴隸做嘢爽快啊，抑或係嗰啲又食得飽、營養充足嘅嗰啲人嘅做事嘅效率高呢？咁係嘛？呢啲思維啊，同當時清朝嗰啲老細啊，既要馬兒跑，又要馬兒不吃草嘅思維啊，好唔同啊！清朝當時嗰啲奴隸主呢，冇咁嘅思維噶，佢就係俾碗稀粥你食噶咋，俾一個饅頭你，或者俾一個番薯你，咁一日餓唔死就得噶啦。你冇力做嘢啊，打柒你啊，完全兩種思維嚟嘅。
所以有時點解話人哋啲白人發展得咁好呢？咁有原因嘅，真係。19世紀當時全世界都好多奴隸噶啦，都唔好話黑奴添啦。當時我哋廣東、福建都有大量嘅自願賣豬仔去美國嗰啲奴隸啦，或者嗰啲唔叫奴隸咧，嗰啲叫做工人啦，嗰啲簽咗合同、簽咗賣身契嘅，去到又挖礦又修鐵路呢。咁雖然做嘢做得好辛苦嘅，但係佢哋嘅食物衣物嘅供給呢，就並冇缺少嘅。而且咧，做到合同期滿咧，人哋係有契約精神嘅，人哋會真係你做咗嘢俾足錢你嘅，又俾翻你自由嘅。咁當然啦，華人咧就事實上比黑人咧就勤力好多啊，亦都有頭腦好多啦。所以當時賣豬仔去美國挖金挖礦整鐵路嗰啲華人呢，佢到後期普遍有好多都變咗有錢佬嘅。呢個華人變成有錢佬嘅比例呢，就比嗰啲黑奴多好多。大家如果有興趣或者有好奇嘅話，可以嘗試喺屋企整下嗰啲以前嗰啲黑人嗰啲食物嘅。好似嗰個秋葵湯海鮮雜錦飯可以試下嘅。我得閒我都試下整下食下先。OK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